老實，我要請個病假。點解啊？唉，都唔知做乜嘅呢排，眼呢成日又怕光，又流眼水，又痛喎，搞到日日要戴個黑超返工。你搞上鹹網啊？我包保你對眼冇事啊！你又唔係醫生，你點知喎？仲有啊，快啲同我除翻副超添啊！費事啊，俾出邊啲人啊以為我哋啊戴情侶超啊！我同你講緊嘢啊，睇少到鹹網得唔得啊？冇啊，我睇緊新聞啫嘛。我哋絕對係唔會向恐怖分子妥協嘅，政府係會極力捍衛市民嘅安全，唔會容許道德塔利班剝奪市民嘅自由。鹹片嘅定義係咩啊？市民應該點樣提防啊？三級片算唔算係鹹片啊？局長，你戴住副超係咪你有睇鹹片嘅習慣啊？唔該，你唔好亂講嘢，我係因為電話中咗毒咧，先至會彈啲鹹嘢出嚟嘅，唔信你睇下。收翻埋啦！使唔使再快啲定一話3蚊？我覺得可以大多少少 OK 嘅，應該 OK 嚟咁嘅所謂。而家超哥都好。係啊，超過嘅，好，再講，3、2、1，放低先，拎出嚟，唔使撳啦，直接拎出嚟就撳得啦，已經拎出嚟着咗啦，已經係。好，預備，1、2、3，試下講，冇啊，3蚊買啊，3蚊買啊，收翻埋，收翻埋。我哋行，我哋行。老實，我要請個病假，你又唔係醫生，你點知喎？仲有啊，快啲同我除翻副超添啊！我費事啊，俾出邊啲人啊覺得我戴情侶超啊！哦，知道。